Hello，大家好，我叫 Eric。今日想介紹我一個新嘅 channel 叫做 Eric 泡麵。好相信大家都知道咩叫泡麵㗎啦。泡麵通常我哋會擺喺水度淥佢2至3分鐘，咁最多咪3分鐘咯。咁有啲人中意4分鐘好味。係啦，咁我哋寓意睇一本書嘅時候，如果你揸本書上手，你睇3分鐘你都覺得冇興趣嘅，我相信你都要擺低啦，應該係咪啊？咁我想將呢個 channel 改做 Eric 泡麵，意思就係話我好想用一啲泡麵，一路食泡麵一啲嘅時間嚟，真係咁短時間嚟明白一本書，跟住之後想介紹俾大家認識。咁其實呢個 channel 咧，我想用唔同嘅角度啦，同大家分享一啲唔同嘅書籍嗰個裏邊想講嘅寓意啦，甚至乎佢想帶出啲咩主題啦。其實我想教大家睇書嘅時候，可能有啲唔同嘅心得。譬如你假設你唔同嘅時間睇唔同嘅書，你唔同日子睇唔同嘅書，你唔同地段睇唔同嘅書，都有好大嘅分別。咁我係想喺呢個 channel 裏邊，想帶大家唔同角度了解一本書，甚至乎想知道嗰本書寓意係做啲乜嘢，簡單，好似一杯泡麵咁樣。嗱，我手上咧就有個泡麵，咁我每次咧做呢個 channel 之前，呢條片之前咧，呢個 channel 之前咧，我都會食一個泡麵嚟攞靈感嘅。咁我會今次食咗就呢一個泡麵啦，咁我會將我泡麵擺喺我嘅說明欄裏邊，想食嗰啲咩泡麵啦，同大家分享下。咁每次我都食唔同嘅泡麵嘅，咁我希望喺度攞啲靈感啦。其實希望呢個 channel 你哋會欣賞一啲簡單而容易了解究竟睇一本書嘅要求同埋個內容係啲乜嘢，好唔好啊？嗱，今次條片我哋唔好咁長，好唔好？好似泡麵一樣咁短。好啦，下條片見，拜拜。